大家好，大家好，金創意嘅張生。今日咧同大家睇睇我哋一個2至3人單位啦，大約230尺度嘅。做咗2間房嘅。呢排咧亦都好多人需求係2間房啦。點樣間啊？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啦嚇。首先咧，第一間房間咧就係喺窗邊嘅呢個位置嘅嚇。另一間房咧就喺門口側邊嚇，呢個大門啦。門口側邊呢度有一間房係啦。先睇睇個洗手間先啦。洗手間咧就簡單啲啦，做咗個吊櫃3個格仔俾你擺牙膏、牙刷、男士、女士嗰啲用品，亦都可以擺喺度嘅，係啦，方便攞啦。然後咧做咗個新嘅台面，係啦，原本嘅房署俾你嘅嗰個洗手盤咧就唔要噶啦嚇，做翻一個新嘅成個台面，台面亦都有啲空間可以俾你擺嘢嚇，下面亦都係收納嘅。係啦，打開裏面可以擺好多嘢嘅。然之後去到門口呢度呢，嗰個廳入戶呢度位呢，就做咗個雪櫃嘅儲物櫃啦，儲物櫃同埋呢鞋櫃嘅呢個位置嚇。俾大家睇睇啦，個儲物空間亦都係相當之深嘅裏面。係啦，同樣呢邊亦都係儲物櫃嚟嘅，係啦。然後睇翻下面有櫃桶之餘，亦都係俾你擺鞋。你話哎呀，我對鞋比較高身少少嘅喎半高踭嘅，咁點算呢？呢度層板亦都俾埋你呢，係可以去自己調校噶啦，亦都可以攞出嚟嘅螺絲窿全部可以自己調校高低。櫃桶亦都有嘅。跟住睇埋廚房，廚房呢就冇拆到原本呢嚿房署嘅星盤啦，係啦，成個我哋又加咗2個櫃桶啦，係啦，加埋嚿石俾埋你去裝翻個嵌入式嘅煮食爐然後下面亦都係收納空間，打開裏面全部其實都係通嘅，係可以擺到嘢嘅。呢個位置係裝咗煤氣錶啦轉角位嗰度點算呢？我哋亦都係成個轉角位可以做翻一個係排校嘅形式啦，去令到呢成個空間都可以妥善咁運用嘅。上面咧亦都係正面嘅吊櫃啦，去包翻遮翻一個嘅油煙機嗰條管啦。你話如果唔係我廚房真係唔夠收納空間嘅，當然做埋呢個櫃咯，係啊。呢個櫃咧就多啲儲物空間啦。上面有個吊櫃。台面擺飯煲水壺點算呢？我哋做咗個新嘅台面喺度，工作台俾你去擺飯煲啦，擺水壺啦，亦都冇問題嘅。下面呢亦都係有個滾筒式嘅洗衣機，好方便嘅。門口呢間房啦，介紹下啦。門口呢間房呢就有啲疏氣窿啦，等啲冷氣呢可以透入嚟嘅，係啦。呢間房呢就做咗張上層床同下層床啦，碌架床。佢就係用爬梯嘅形式喺呢度爬上去嘅。同樣亦都可以掀起擺嘢啦，同埋下面亦都係收納係相當之深嘅個櫃桶。呢間單位就長條磚嚟嘅，係啦。有埋個電視櫃仔啦，係啦，電視櫃仔。餐台又擺喺呢個位置，梳化亦都可以坐到2至3個人，完全係冇問題嘅。餐台位置亦都係好方便，喺廚房呢度一出嚟就係餐台㗎啦。大家睇睇成個空間，其實你話間咗2間房都係相當闊落嘅。呢個係電視機嘅位置啦另外呢間房呢，我哋用咗玻璃趟門去間房4個趟嘅4趟嘅玻璃門啦。裡面呢做咗張4尺床，油壓嘅，然後再加埋4尺嘅床尾櫃床尾櫃呢，裡面呢全部打開，亦都係有齊掛衣通上面可以掛衫，亦都裡面嘅空間冇浪費到，下面亦都係可以通底嘅有掛衣通。呢張床呢就係油壓嘅可以升俾大家睇睇。係啦，
咁啊，有壓床咧有個好處啦，就係後面咧亦都可以擺行李箱，前面呢度櫃桶嚇，咁個櫃桶咧亦都好深，足夠晒成個收納空間嚇。咁咧有興趣嘅可以嚟揾一揾我哋金創意張生價錢優惠，亦都係咧真係材料係好好嘅咁最近收鎖時嘅又好，或者即將嚟緊會收鎖時嘅都好不妨睇一睇我呢個2至3人單位個佈局相當之開揚咁多謝大家收睇啦2至3人單位呢，我哋亦都會陸陸續續去更新嘅多謝大家。